兩個就夠曬數，家庭計劃，男子有責。佢哋咧都係香港喺上世紀七八十年代裏面咧一啲好經典嘅廣告啦。而呢個廣告嘅機構咧就係咧家庭計劃指導會。家計會咧原來已經成立咗60周年㗎啦。佢哋咧今年仲主辦咗咧第四屆亞洲性教育會議，邀請咗好多國家嘅一啲性教育專家嚟到香港啦，介紹唔同國家嘅一啲性教育發展嘅情況。同埋咧，可以同一啲本地啦，或者海外嘅一啲性教育工作者一齊交流，去到咧探討下性教育發展嘅挑戰同埋機遇嘅喎。我咧參加咗呢個為期3日嘅會議，喺會議裏面咧見到好多來自唔同地方嘅朋友噶。除咗近啲嘅，例如香港啊、內地啊、台灣、澳門嘅朋友之外咧，更加有來自日本啦、南北韓啦、柬埔寨啦、菲律賓啦，甚至乎再遠啲嘅歐美、澳紐嘅人咧，都嚟到香港當中，一齊為咗同一個心願，就係咧希望幫助自己國家地區嘅市民，尤其是青年人咧，去對性有更加清楚嘅認識。性教育咧，其實咧唔係淨係咧一啲性知識嘅傳遞嚟噶，更加重要嘅係一啲性觀念、性價值觀嘅一啲建立。但係啦，大家對何謂正確嘅性觀念咧，卻可以十分之唔同嘅喎。會議裏面咧，有位講員就分享咧美國推行性教育嘅情況嘅。咁佢就話咧，喺美國當中有個機構叫做美國性信息與性教育聯合會。咁佢哋咧喺美國當地啦，大力推廣佢哋所制定嘅一套由幼稚園去到咧高中嘅一個整全嘅性教育大綱嘅，並且咧都攞到好大嘅成效。之後咧，有一位咧參加者就喺呢個答問時間當中咧，就問咗呢個講員一個問題，佢就問咧。既然美國的性教育是咁全面、咁整全的話，點解未婚少女懷孕的數字仲咁高呢？咁咧呢位講員就回答啦，佢就問翻呢個參加者，問佢點解你認為少女懷孕係件唔好嘅事呢？原來咧呢位講員咧，佢自己嘅信念就覺得，原來少女懷孕唔係問題嚟噶，並且咧講咗好多性壓抑嘅負面嘅影響。咁啦，會議之後啦，喺午飯嘅時間，咁咧我就有幸同兩位分別來自咧美國同日本嘅女士傾偈，佢哋咧都異口同聲咧，佢認為咧少女懷孕係件好大嘅問題嚟噶，而對於呢位講者所講嘅嘢咧，都大表驚訝嘅喎。冇人咧會咧否定咧推行性教育嘅重要噶，但系咧唔同嘅人士會對於推行性教育嘅方法同埋立場咧，可以有好大嘅分歧嘅。咁就以預防青少年懷孕呢件事嚟講咧。傾向保守的人士就會鼓勵青少年婚前禁欲，在婚姻裡面才進行性關係。傾向開放的人士他會認為我們要需要教導青少年正確使用安全套的方法就可以了。性的而且確在某一些地區或者某一些群體當中仍然有禁忌，人家就不希望甚至乎不容許在公開的場所裡面探討有關性的題目。有來自日本的參加者就表示，他們曾經嘗試用一些類似家計會推出有著性器官的毛公仔作性教育的教材，但卻被日本政府充公，因為他們覺得這些公仔是不恰當的。當然了，日本政府的做法就過分保守，但是開放的做法又是否對學生有益處呢？美國兒童及青少年精神科醫生 Grossman 在他寫了一本書叫做 You are teaching my child what 裡面指出，美國的青少年其實正接受一套性開放意識的性教育，他會教他們在一個做足預防措施的情況下去享受性的歡愉。好像剛才所說的機構為例，他會建議一些學前的兒童要建議教他們食物和水和性都一樣，都是人的基本需要，會告訴他們什麼是性教，並且告訴他們身體被觸碰是感覺良好的。一個5歲的小朋友就需要學習每個人都有性幻想的，人可以從不同的方法去經歷性的歡愉。一個3年班的小學生就應該要知道什麼叫做自慰，什麼叫做強姦，什麼叫性工作。美國當地當中有一半的高中生曾經有個性關係，每3.5秒就有一個青少年就感染性病，這個是不是大家希望見到的情況呢？一些鼓吹性開放的學者認為青少年在中學階段有性行為，甚至乎少女懷孕都不是一些嚴重的問題，但是結果卻有一些心智未成熟、完全未有準備做父母、不知道性病會帶來什麼影響的青少年和他們的父母來承擔。在討論性教育的同時，家長的角色和意見究竟有沒有充分的尊重呢？